開始咗。而家你唔聽啊？我踢下下半場。不如每人錄一陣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喺現場都要睇電視，好慘㗎。好似好唔實咁呢嚿嘢。好似錄唔到添，仆街！哇！但好 fit 喎今日。唔好亂講嘢啊！俾人錄低㗎。而家阿達哥嘅狀態點啊？幾好啊！1賠5000啊！哇！幾仆街！阿棟咧？你如果係扮廣波佬，唔該你上埋嚟啊！阿棟1賠㗎。好嘢，傑仔！啲準喎，打頭係咪 OK 啊 ，OK， 幾好啊，唔錯。即係起碼中框。係啊，起碼中框呢個係首要條件啦。俾啲力啊，迪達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大頭，好波！葉香成原來都唔差嘅喎，幾致命喎，真係。係啊，都識猜嘅喎。有齊但係幾我係覺得佢，我上年同佢踢喺大坑東，佢哋好撚渣。咁樣牛嘅。係咯。好波，好波！而家又俾人黑白講啊！喂！真係甩咗啊部機！馬龍啊！點解部機鎖唔實嘅？零咯，你時針領定順時針領啊？應該。夠下咯。
得嘅喂。係得啊，擰啊，你諗，唔係呢度，咁樣擰。喂，唔準喎個窿。咁嘅喎，試下逆時針，順時針啱唔啱㗎？得唔得啊？好得，你試下實唔實啊？你試下。啊得，實。喂，點解又鬆翻嘅？阿嘉誠幫多一次。你擰，我唔搞。得啦。feel 到實唔實啊？實。鬆咯，唔啊乜撚嘢嚟㗎？點解咁嘅喂？人哋識玩喎。就冇啲嘢你啊！好，阿超啊，點解我唔踢我？個問題係個原因係因為咧，我 feel 到自己就嚟好翻啊，而呢場嘅勝負其實係意氣之爭，咁所以我就唔踢。佢哋唔係啊！哦，佢哋唔係㗎，我哋係啊。不過佢哋都佢輸咗會有啲危機咯，但係其實佢哋都好大領先優勢。佢哋仲未踢晒。佢未踢晒啊！部機好撚鬆。要唉。03係。頭先係啊，頭先人。唔記得帶咩啊？我哋着。唔得㗎喎，因為你冇傷病困擾。唔得喎，唔成立喎。得啦，叫後備嗰個除褲俾你咪得啦，咁簡單。哇！到！哇！爭啲咗啦！證明咗佢係要減肥。如果阿棟有以前啲爆發力，呢球應該入冇難度。起碼唔使咁窄位射。係咯，唔使可以推埋入去都冇問題。好嘢，滔滔。點解人哋啲單都係咁唔入嘅？哇！追兩射。哇！我狼牌啊，球證！咁樣通雞。通坑渠啊，踢唔到個波。通坑渠加1分。加分啦！一通完坑渠即刻變咗黃牌動作呢個。表演才華度。係啊，真係翻晒嚟啊！度。係爭啲速度。係咯，爆發力。我以為有添。換衫啦你。你幫我揸陣機啊！喂，嘉誠到你啊！我拍咗10分鐘啊，每人10分鐘啊。5分鐘喎。快啲啊！我拍到13啊。
埋呢個死球，希望呢個死球佢出界。下一個死球到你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好多呢啲係咁㗎。即係點啊？一撥埋咁樣拖埋。我因為佢個動作冇以前咁快啫，只不過係。大頭太慢啦，係。係啊，你睇佢爆啊！哇！喂，到你。一人撳。你撳住部機個左手。加油啦！嗱，入加油呢個磅術。好，依家係一個角球。揾條褲咯。邊個鬆近啊？我有啦，邊個鬆近機？零。哦，我知啦，我知。左右。好，等我睇下洞先。哎，戇鳩鳩食緊賓州嘅係，仲望上嚟唔知做乜 Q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兩個。機波，機。西型啊！佢大頭竟然影到個波，影唔到喎。影唔到。啊！佢而家係恥辱嚟㗎。你個頭遮住咗啊？基哥，坐低啦，基哥。好嘢啊，佢！好嘢啊，佢！不過佢一開波好有力㗎。之後打一次。大波。係嘅，有時都冇話打唔打住你落嚟嗰時候就想。對香城我打字，係佢哋死守喎，係佢哋全部死守喎。好嘢啊！子，豪哥，豪哥，我見你喺比賽半個鐘之前就喺元朗喎。啱去游水啊嘛，之後話去食嘢㗎。我想踢喎而家，想踢喎。我哋今日手啲人我今日好多人，真係。啊！你兩條蛋散俾錢，今日要收錢。俾15啦，15蚊，夠錢啦，喂！咩唔夠錢咩？夠啊！
3嘅啦，俾2歲喎。呢隻嗰啲。我要白色，我要白色。空坑佢啊，跟住俾人辣低，呢單贏啊！空坑佢，然之後俾人推低咗。辣低咗，完全係。好嘢，我哋4個人，之後 keep 靜海。上場都係，我呆咗。我哋應該諗 keep 邊個？一次換3個咯。你講邊次啊？上次咯。高啊。高有換咁多人。有啊。我哋4個。係啊，半場一次換晒成條線咯，係啊。反敗為勝。反敗為勝添啊！啊！帶頭輸一個12碼先，跟住追翻咯。正海入喎。正海入波，首名入球啊！1倍5,000啊！哇！呢球贏喎！邊個頂啊？你踢咁多場，見過一個人係真係頂高過咁雪糕筒咯，嗰個米9幾啊嘛，190幾。屌啊！上次撳撚住亞視跳起晒，其他冇跳就咁頂入去咯。哦，我記得。手榴彈啊嘛，啊，勁簡單喎，條友咁樣揞落去喎，亞視跳到盡晒咯喎已經。其實我呢條都似。係啊，都似啊。哇！好嘢，滔滔！好，呢個精彩鏡頭影到晒，好多球㗎，我哋今日3、4球啦已經。3、4球啦，至少單刀。你過埋。梗唔好換我，試一隻換。應該換你3個都冇嘅。撲街，我唔想影到添。喺度成日都流。傳環。哇！滔滔！哇！滔滔！冇人得喎。喂，佢換人定咩啊？得加成。你快啲嚟 hold 機先啊！我冇。快啲啊！喂，阿基 hold 機啊！係啊。咩啊？出緊嚟先啦，出咗先啦。打頭唔掂好。哇！而家滔滔完晒啦，上次高高都係。哦，係咯，即係應該輸嗰啲有時會輸咯，但係應該輸嗰啲佢大波有時多地有啲半場炸過嚟，會笠死。哦，大頭整親。喂，借條褲俾我。借條褲俾你啦。講真。講真㗎。而家係褲咩？你今次你冇褲咩？冇啊。係啊。點解借唔到俾佢啊？因為冇帶第二條，一條長褲啊。咪着長褲咯，你換唔翻出去㗎啦。你整親。你俾邊個踢啊？
喂，帶頭。我佢仲唔夠咧，帶頭坐翻低。哇！有一球右邊嗰條友掃爆。你知唔知呢部錄音機嚟？你有冇睇上次嗰段片啊？係啊。有啲咩？我比較唔屌啊！你一直都耐咗。咩啊？有啲咩啊？冇，梁帥話呢部機唔收音，收音嗰啲叫收音機。跟住話，然之後有人更正，其實呢部錄影機係收埋音嘅。但係屌咗啲咩啊？咩啊？屌咗啲咩啊？話正海守明有球1賠5000。但係喎，吹唔嘅，真係喎。你係正選後衞啊？正選啊，正選。非常之。唔知喎，好似人哋嗌喎。我咧睇到咧，咪劉翔輸咗嘅。係啊。之後咧，佢咪有張相瞓喺醫院嗰度嘅。係啊。我個樣好鬼似迪達，好似係迪達嚟㗎。我都有問迪達㗎，喂，100米決賽有冇份參加？好鬼似迪達嚟㗎，咁嘅樣。好嘢阿棟，轉邊嚟？啊做乜嘢啊？收起口愛。阿達你做乜嘢啊？叫你攞波啊！你睇下女輸反擊啦，呢球輸咗你好大責任啊嗱。真係。即刻戰術指導。係咯。唔緊要啦，嗱踢身個 lift 唔好咁樣就得㗎啦，你 hold 多啲波，你踩實個波啊嘛，你一俾個波你，然之後你又失咗咁點踢啫？低最精危險。咁樣啲 video 先有用咯，即場講埋係咩事。大家唔好做錯嘢啊！俾人教佢翻轉。咩心態嚟㗎？唔係和都仲咁 pose 和又冇乜和好啲。